喂，小婉姐姐啊，係連上你啊嘛？係啊，連啊，連咗我。我上一次連過你㗎，你知唔知道啊？唔知道你邊個？因為話上一次呢，因為我細佬賭輸咗錢，我幫佢還債嗰個呢，還咗10幾萬嗰個呢，你連上做乜嘢啊？前幾日連過。即係我同我男性朋友借錢，咁我帶我仔出去，即係話幫手打麻雀嗰啲啊。我知道你邊個，我知道你啊，前兩日連過。你前兩日連過姐姐，記得啊？做咩唔記得啫？把款我都記得啦。即係依家我好唔容易，即係說服我老公，叫佢連上嚟，你幫我勸下我老公好唔好啊？因為佢哋要拋我錢，要同我離婚啊。咁你又想勸下佢係咪？係啊，我講咗幾日，嗌佢上嚟，我就係想你哋同埋嗰啲 fans 啊，個個幫下我，幫我勸下我老公。fans 啊，咁你叫我啲 fans 好過咯，我啲 fans 佢話 fans 佢都噏得出嚟啊。你叫佢匿名啊？佢已經匿名咗連咪係咪啊？我見到有個匿名連咪係咪佢咧？係啊，應該係佢咯。嗱，我連下佢上嚟啦。咁直播間嘅朋友仔啊，係我啲 fans 嘅，你打個1，上個燈牌啊，未上燈牌嘅上個燈牌，然之後咧等我啲 fans 咧去幫下我哋去做評論員吓，做評論員吓，你等等我吓，我睇下呢個哥哥係邊個嚟先，係 fans 嘅上個燈牌，喂你好啊，喂。你好，小賢姐姐係嘛？你好啊，係你好啊，哥哥。你個太太咧連你上嚟，佢話同你之間有啲誤會係咪？然之後咧就連上嚟，希望你能夠原諒佢，因為佢做咗啲錯事可能係傷害到你個仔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咁就唔得噶啦。嗱，佢以為咁樣叫人勸我就會原諒佢啊，係咪？唔得啊！咁我問翠萍啊，嗱，咁我對你點樣？係嘛？一開始你有咗 BB 之後咧，咁咪嫌你賺得少，咁成日嘈交，咁冇辦法啦，係嘛？咁我又跟住出去做嘢啦，去打工啦，離鄉別井嗰種噃。每個月咧賺得嘅錢咧，就差唔多基本上俾晒佢啦。講得實在啲就俾咗1個月咧。除開嗰啲基本生活費之後，工資全部都上交晒俾佢啦，即係俾晒你老婆。係啊，就係咪啊，姐姐？係。咁而家咁佢連上嚟啦，咁你講咁多，咁佢仲有咧？你有咩想同佢講啊，阿哥哥？咁梗係唔得啦！每個月俾咗佢之後咧，上次有一次我媽咧就病咗啊，得咗闌尾炎啫嘛，痛到半死。咁我叫佢帶佢去睇下醫生啦，佢都唔帶噃，佢唔肯，直情係。點解唔肯啊？好彩我妹咧，咁係啊唔肯啊，好彩我妹過嚟喎，送啲嘢過嚟，咁啱咪見到嗱大林就帶咗我媽去睇咗咩啦，就去咗嗰邊醫院嗰度啦。呢個姐姐你喺邊度？如果係唔係咁樣啊，我連阿媽，你講啊。如果唔係咁啊，如果唔係我妹帶咗去啊，我連我媽嗰把聲都聽唔到啦。話時話，所以講我一把火，所以講我聽下佢點講。而家姐姐啊，阿翠萍，喂，姐姐你講啊。喂，我頭先可能唔小心用。你講，你聽唔到佢講乜嘢咩？佢話佢阿媽盲腸炎，你都唔俾錢佢睇噶。老公唔係咁樣噶，我當時即係都有賣藥俾佢食，佢肚痛嘛，係咪？我唔知道佢係咁嚴重噶嘛。咁梗係唔得啦！咁你唔識嘢嘅咩？咁大個人啦，如果老人家都搞唔掂，咁佢闌尾炎你都唔帶佢睇，咁你點啊？因為我自己手上都咩啊嘛，錢都有限嘛，你成日嗰啲錢我都係夠開支嘅，邊有額外嘅錢喎？我當時就買咗藥俾佢食，我以為係普通嘅腸胃炎，
咁平時肚痛都係買啲藥食啊，腸胃炎啊都冇事噶嘛，都會好噶嘛。咁痛得犀利，你都帶佢去醫院噶？佢係一直都冇帶係咪啊，哥哥仔？係啊，佢就講這講那，就唔肯帶，我就唔知佢係為乜嘢。最弊你而家講啦。其實唔係嘅，我真係唔係專登㗎。因為我當時我又自己又大隻肚係嘛，我點樣帶佢去醫院喎？哥哥，誒，我都有聽㗎。嗱，同佢嗰啲講法，你至少反省，邊個講得啱啦？小姐姐，你幫我評下你啦。我都有反省㗎。咁佢都話佢大住肚咯，佢當時大住肚啊，哥哥。先4個月啫嘛。咁你4個月嘅，咁你聽唔聽到啊，姐姐？咁佢話佢4個月咧。我4個月嗰陣時都好咩㗎嘛，總之我大隻肚就好唔方便。唉，所以講錢就揸晒去，乜嘢都唔肯做。你話啦。咁點啊？你哋講咁多都係講怡清回憶以前啦。咁啊，哥哥，你聽唔聽到啫？其實你哋一直之間，你哋一直都有問題嘅。咁你哋因為呢個哥哥一直都勸緊你啊，你明唔明啫？係啊。我知道啊，因為我手頭我就係一直都係咁多錢嘅，又唔係好多錢嘅係嘛？你話我邊度有額外錢買藥？我當時已經買咗啦。佢自己又唔識打車佢咩？如果佢知道自己嚴重嘅話，所以講啦，如果唔係我妹過嚟啊，真係我連老母都唔得叫啦㗎嚇，連嗰把聲都聽唔到添。咁到底點嘅，姐姐你？我當時我都話我係有買藥俾佢食，你點可以話我唔理佢呢？係咪？我係承認我有錯，係咪？不單止錯啊，錯得好離譜添。嗱，然後我妹帶到我媽去咗醫院啦，我妹又交咗押金，然後呢，佢問我老婆有冇錢啊？佢1分錢都冇俾噃，又唔帶去，你話？嗰個我妹又打電話俾我，叫我想辦法，然後我喺我朋友度借咗啲錢，交咗俾醫院，然後我媽先得睇咋。咁你聽唔聽到啊，姐姐？所以講我每個月啲錢都全部每個月俾晒佢啦㗎，基本上。俾嗰啲錢都係啱啱夠用嘅咋，老公你唔好咁樣聽佢哋講啊！嗱，有一日咧，我聽到啊，佢媽咧佢喺度講出嚟，佢話佢老豆咧生日咧又擺咗20圍，又話佢阿媽咧又咩咧，又做大佢媽咧又做大壽啲咩，反正佢細佬咧又話收車啲錢全部都轉晒俾佢，你睇下佢。而家唔係㗎，老公你聽我講，嗰啲錢平時呢係我慢慢咁剩低一啲咁積埋嚟嘅，仲有啊，嗰啲錢我阿媽自己都有份出㗎，唔係話全部我自己出㗎。你唔好咁樣企埋你屋企人聽人哋唆擺係咪？咁樣咩都攬埋話我怨晒我頭上嚟，其實係咪仲係好想分開，做咩都係指晒我頭上嚟呢？我係幫我細佬係咪？我承認錯誤，但係你話兩家人有事嘅話，點樣可唔可以唔幫嘅呢？係嘛？好似阿爸阿媽養自己咁大，阿梁仔哥哥堂生日，你話生日俾啲錢唔通幫下外家嗰啲，咁仲唔應該咩？你話？咁梗係唔得啦！咁我媽咁大件事，病咗咁嚴重，係嘛？你唔帶佢睇，又唔俾錢。嗱，點算得家咯？呢個楊哥話呢個男嘅太小氣啊，咁係咪好小氣呢？你係咪將所有嘅錢都俾晒佢啊？謝阿哥哥。係噃，我每個月。咁我想問下你啦，楊哥，你話你話佢太小氣，幾多錢啊
一個月俾5500啊！我除開啲工資全部啲工得咗之後，翻到公司之後全部俾咗5500蚊俾佢。咁佢俾晒5500蚊，咁呢個姐姐咧，你走去你阿媽做大壽嘅，你俾錢；你家婆冇有事嘅，你唔俾錢，你買藥，咁你咩意思啊，姐姐？唔係啊，我媽都話落做大壽嗰啲咧，我媽自己有出啲嘅，我出咗啲。你咁樣你唔當家就唔知柴米貴係咪？你5000幾蚊你以為整得到好多咩？一個家要用。咁我唔知啦，因為我冇當過家。你問下直播間嘅人，一家人嘅開支有幾多啦？咁你有咩好講啊，哥哥？我話佢 fans 咯。阿哥哥，佢係咁樣啊！佢成日又唔好做嘢，係嘛？帶個仔又帶唔好，好多方面啦。我就想講俾你知，小姐姐。你講。嗱，佢成日出去打麻雀噶噃，睇個仔又睇唔好噃。有一次個仔咧，我唔知佢咩回事，個仔就俾車撞咗一下，刮親咗，仲好嚴重添。你問下佢，佢哋做緊乜嘢？所以講，老豆我老母咧，佢老豆咧，佢又安排得好好。我阿媽咧有病佢都唔理，仲去成日走去打麻將。唔係咁樣，唔係你諗嘅咁樣嘅老公，你唔好咁樣講我，唔好咁樣嚟屈我，同埋啲總係聽埋啲三姑六婆係咪？聽埋你屋企啲人，個個都咁樣嚟屈我。我帶個細路仔出去，我點會做乜嘢咧？係嘛？做啲咩出嚟咧？倒數第一咪。而家又唔得，總之我同你講，我一把火啦。我如果係乜嘢講，喂，離婚噶啦。我寧願俾我講一句好嘛？你講啊，彪彪。嗱，哥哥唔好講住。爛尾炎我話俾你係好嚴重嘅，因為我即係等於係盲腸炎。你知唔知我試過一次痛到休克咗，跟住即時要入醫院，跟住原來個腸頭發炎，即時要割。如果真係啲膿灌咗出嚟就會死。咁我當時其實肚痛啊，平時都有咁樣嘅啦，係咪？你唔知就唔好當你自己係醫生好唔好啊？我當時係埋咗藥，我唔知道佢咁嚴重，佢自己咁大個人都識得打車啊，係咪？我同你講啊，你都要帶佢睇醫生啦，係咪啊？你唔帶佢睇醫生係你唔啱啊！呢啲嘢都過去咗啦，你哋硬係要揾呢啲嘢嚟糾纏。我想話俾你聽係有好嚴重性嘅嘢嘅啫。咁佢依家又冇事啊？依家咪冇事咯咩？又冇死冇成係嘛？咁咪好僥倖咯，係啊！你咁樣把口咁樣嘅，我覺得你好唔掂咯。咁樣做人老婆真係好得啊你！我唔講啦，你咪只不過話俾你聽，即係大家要知道闌尾炎係咩事，分分鐘會死人噶。好彩我次唔死得噶咋，係咯。好啦，我唔同你講啦。我斷線啦！我叫你哋嚟幫我，你哋唔係嚟懟我係咪？你可以咁樣講嘅啫。唔係幫同懟嘅問題，係人做人原則性嘅問題。你阿媽、你老豆做生日，你就出啲錢，你就有。你個家婆橫腸炎，跟住因為橫腸炎係佢會好痛嘅，係痛到會。好犀利，唔係普通咁樣嘅，有乜可能會唔知啊？普通普通係唔一樣嘅。你嗌佢自己打車去，咁你養兒防老有個心抱喺度都唔帶佢睇，你自己打車去。我都話我當時我係唔知道佢係闌尾炎，如果我係醫生，你唔知佢痛噶嘛？你唔知肚痛咁咪肚痛咪？佢唔因為橫腸炎唔係一般肚痛咁樣痛噶，肚痛咪買藥俾佢食咯，係嘛？我即時唔係一般肚痛咁樣痛噶，姐姐你聽到未啊？阿哥哥，你話咁你有咩？你而家點樣啊？咁你而家你扯翻以前啲嘢都冇用嘅。我真係覺得咧，我哋啲屋企啲錢咧，全部都攞去補貼佢哋啲外家，即係娘家。所以講我就好唔忿氣咯。所以講如果咩處理唔好咩啦，咁你好唔忿氣，咁你而家點樣啊？咁而家佢想求你咧，希望你俾一次機會咧。唔得。點解咧？係離婚。點解咧？你唔好聽人哋唆敗啊！嗰啲過去嘅嘢，你硬係要執住過去嗰啲嘢嚟。點解咧，哥哥？你唔啊？唔得，總之就唔得。點解啫？你講啫。
開開心心好嘈啊！你又開開心心，你去乜嘢？你講噶，點解唔得啫？嗱，之前咧我媽病咧，啲錢都係我同我朋友借嚟噶，即係入醫院咧啲錢啊，佢一分子又唔肯出，係嘛？咁仲有件事咯，做咩事啫？即係打麻雀啦，成日去打麻雀，帶個仔去，又管得唔好。你依家問翻我老婆啦，翠萍啦，你話係咪？喂，老公，依家個仔都冇事係咪？你阿媽又冇事，過去嗰啲嘢咧就唔好提咯，好冇？我都話我承認係錯誤啦，你唔好聽人哋唆擺人哋，我哋頭家就搞散晒。佢唆擺啲乜嘢？姐姐，佢唆擺啲乜嘢？唆擺硬係要趕我扯咯，同我離婚咯。我個仔出咗事，我都好心痛係咪？我都好肉赤噶係咪？喂，我身上跌落嘅肉嚟噶，你知唔知啊？倒數睇咪？小賢姐姐，你講聽到冇？佢到家下佢仲喺度狡辯，狡辯啲乜嘢？佢狡辯，佢狡辯啲乜嘢？狡辯乜嘢？樣樣都係真實嘅。頭先佢講嗰幾樣嘢都係真實嘅。即係點啊？嗱，我媽病啦，佢唔帶去睇，係嘛？又出去打麻雀，打麻雀唔緊要，仲有個仔帶埋去，仲俾車刮親咗，好大劑㗎。Hello。你好，倒數第一咪。終於連到上嚟啦！我應該係前日係聽咗呢個姐姐講個故事嘅。你好啊，你又講下。唔係啊，其實我今日都即係等於將呢個故事都連貫咯。即係我聽到而家咁，我覺得即係呢個姐姐都好似冇任何表示就話，哎呀。我錯咗乜嘢咁。咁你有冇做錯過啊？姐姐，你想和好嘅，你都要話俾個老公知先得噶。我知道我係錯，即係有少少態度係嘛？我之前係做錯咗，我唔應該幫我細佬還錢，唔應該唔睇實個仔，唔應該唔帶你媽去睇係咪？我而家承認錯誤，我想要翻呢頭家。係咯，咁點啊，哥哥？你幫下我，哥哥。我認為咧。你認為乜嘢？最大件事就係佢乜嘢？乜嘢都係，所以講我聽翻你小賢姐姐噶啦。即係點狡辯咧？你講下點狡辯啊？你講先得噶。佢已經認咗錯咯，咁你能唔能夠俾次機會佢？一頭我冇。你話乜嘢啊？點無助咧？你點無助法咧？你講下啦。啲錢啊，全部俾晒佢我娘家，所以講我有咩好講咯？咁你以後會唔會俾娘家先啊，姐姐？我唔會噶啦，以後唔會咁做。咁其實你可以攞翻住啲錢咯，哥哥。你以後可以攞翻啲錢，俾差唔多家用佢咪得咯？點知係咁樣嘅？你幫我話事啦。哥哥，喂，哥哥啊，你好啊。小英姐姐你好。係你好。我想問一問哥哥，咁你而家你俾5000蚊你老婆，你幾多個人食飯啊？開支啊？5000蚊啊？幾多個人食飯啊？我媽。個仔即係4個，即係5個人食飯咯，係嘛？5個人食飯咧，即係都夠嘅，即係都夠。但係如果大用啲就唔夠，即係都掹掹緊咯。睇下你嗰度係咩地方開支咯。如果淨係開支就買菜啊、剩啊，淨係家庭嗰啲嘢唔用其他都要成3000多蚊，淨係買菜慳慳地。咁如果係你老婆識慳，都慳1000零2000蚊出嚟嘅，都有1000零蚊。之後我仲多加多咗幾廿年。邊度5個人食飯？4個人食飯咋？4個食飯。咁你兩個細路仔，你咧？但係我想問下，你老婆係以前做嗰啲嘢係唔啱，係真係唔啱。可能佢個人即係點講咧？佢可能佢啲性格問題，可能係咁樣咯。咁我覺得你應該都俾個機會佢咯。我都希望你兩個家唔好散。你有兩個細路仔，你唔想兩個細路仔冇媽？係你唔想兩個細路仔冇媽咪噶嘛？但係呢個女咧，我就覺得佢好似即係你老婆，我覺得佢好似冇咩責任，事實真係冇咩責任心啊，真嘅。
咁希望你人哋嘅媽咪，希望你第日即係好好做翻我自己嘅媽咪個榜樣咯。嗱，小姐姐，係啦，你估翻你都話你兩個細路仔係掉落嚟個肉啦，你肯定要好緊張，要保護好自己兩個細路仔，保護好自己嘅家庭。係啊，唔好出去打麻雀啦，唔好出去打麻雀啦，你又冇出去做嘢，但係你家婆有病，你應該同佢得。你哋覺得應唔應該俾次機會佢咧？因為你有小朋友。阿哥哥，睇佢咩咯？睇佢。你哋快啲幫下我咯。姐姐，我而家幫緊你噶啦，但問題你自己有冇改負之心？就你事實以前做嗰啲嘢係唔啱啊！家婆都係你阿媽，都係你老公嘅媽，你阿媽都係佢阿媽，唔通你阿媽就係唔係佢阿媽？佢阿媽唔係你阿媽咩？佢家婆有病，哪怕你身上冇錢，你都要借錢，問邊個攞住先，你都要，係好辛苦嘅腸胃炎仲辛苦過你生仔，我同你講。佢最主要就係聽人哋講，聽人哋亂噏廿四，話我借咗人哋10幾萬咧，佢就咧不斷咁詆毀我，即係我嗰個朋友嘅老婆啊，不斷咁詆毀我，想要我還錢。咁係咪啊，哥哥？就同我老公講話，我同佢老公有路咁樣講咯。其實冇嘅，我哋好清白噶。佢係中意打麻雀，經常去，帶埋個細個仔去，最細個仔去。不得了喎，打麻雀啊，個仔唔睇好。咁而家都出咗事，佢而家願意改過啦。就係咯，呢個姐姐咁佢第日唔打麻雀咯，係咪啊？管好個家庭咁咪 OK 啦。你而家主要兩個細路仔咧，我嗌你唔分咧，哥哥你有兩個細路仔細啊嘛。我知道錯噶啦，佢係唔啱噶啦，佢係唔啱噶，事實真係唔啱。嗱，你咁啦，俾一次機會佢，第日如果真係去打麻雀再犯錯，你先再同佢分好唔好？俾次機會佢咯。仲有啊，佢出賣鬼添啊！俾綠網我帶啊！點出埋鬼啊？嗱，佢成日去打麻雀噶嘛，帶埋個仔去噶吓，打麻雀。咁點啊？同埋喺嗰度，我見人哋嗰啲老闆娘店啲老闆娘同我講啊，佢話同人哋嘅男人啊搞嘢啊喺度麻雀館入邊。咁你有冇證據啊？我聽人哋亂講，邊有咁嘅事啊？邊個做咁嘅事啊？你有冇證據啊，哥哥？就係咯。有啊。咁你有咩證據啊？嗰個老闆娘啊，佢裝咗隻攝像頭噶嘛，360度嗰啲無死角嗰啲嘅，睇得到嘅。點睇得到啊？睇到啲乜嘢啊？老闆娘講噶嘛，佢話風出嚟。講咗啲乜嘢噶？佢話同男嗰個啊喺大麻雀館嗰度啊搞嘢啊。點搞啊？剝光豬添，剝光豬。咁你有冇睇到佢？你有冇睇到啊？你有冇睇到佢攝像頭影到出嚟嗰啲嘢？有啊，個老闆娘佢俾咗我嘛，睇咗嘛。即係麻雀館嗰度，即係老闆娘。姐姐，咁你係咪啊？而家連啲證據都有啦，你又唔能夠話唔承認噶噃？我亦聽人哋咁樣講就話係嘅啫。依家嗰啲咩證據，嗰啲就算係啊，俾到你都未必係真噶啦，係咪？依家啲人啊，通過可以剪輯啊，為咗拆散你頭家啊，咩都做得出嚟噶啦。依家啲人。阿姐姐，嗰個店嘅老闆娘好咩嘢嘅係咪啊？嗰個店嘅老闆娘係咪好高學歷嘅，識得去剪輯嘅？阿倒數第一咪你好。我又唔知喎，咁你總之你點解認為佢係剪輯咧？阿姐姐，你點解認為佢剪輯？人哋要害你呢頭家，人哋又有辦法噶啦，係咪？所以點解要害你呢頭家咧？我問你，佢點解要害你呢頭家？阿姐姐，你過得好咯，唔開心咯。唔係啊，姐姐，點解要咁咧？你講。阿姐姐，咁可能又因為我同佢老公借咗錢，佢諗千方百計咁樣拆散人哋咯。嗱，唔係啊，姐姐，我真係好唔明白，你得個5000幾蚊，你煮飯，我叫你慳埋嗰啲錢，我當你有1000零蚊，點解唔夠錢俾你奶奶睇醫生啫？唔係因為你就打麻雀輸錢咯。
你而家你老公都話你睇晒你嗰個，唔通嗰個老闆娘會識得剪片剪到你同個男人喺度除晒衫咩？嗰啲疑心重人，依家啲人啊，咩都做出，依家 AI 嗰啲咩都做出嚟㗎啦，係咪？你哋有民 AI 而家睇得出啦，咩你咩 AI 睇得出啦？你一定會穿崩嘅，如果係用 AI 都。同埋人哋做乜無啦啦使咁多錢去整你啊？咁人哋男女朋友大家識得來信得我過，借錢俾我㗎啦，係咪？即係好似你信人哋都唔信我，係咪？我係你老婆，你都唔信，你硬係要信人哋梳擺。唔係你憑乜嘢嗰個人會信你借錢俾你先？你有咩抵押啊？我又問你啦，靚女，咁我哋係老朋友嚟嘅，識得來啊嘛。靚女冇理由老闆娘又屈自己個老公啩？佢都唔想同我老公分開㗎。咪係咯。我就明白佢唔抵得借得咁多錢俾我咯。佢都冇面㗎嘛。如果佢屈佢老公，佢財街講。我覺得呢度我都係值得你懷疑啊！如果係你不配做人，冇做人心抱啊！真係。佢而家其實佢係但係一個女人咧，好賭都係唔係好事嚟㗎。通常咧都係輸錢咧就咩賭債肉償啊！好多時都係咁嘅。你唔知㗎啦，見我同佢老公好啊，借咗錢俾我，嗰個老闆娘千方百計就係想要咁。唔係為咩借錢俾你先？疑心重啊！有幾友好啊？你唔明啊？唔係你幾友？你同佢個老公有幾友好啊？又會借錢俾你？咁佢梗係信得我過，大家識得來啊嘛，有信任喺度。阿哥哥有咩友情啊？哥哥，係啊，佢你講，哥哥，你講埋佢先，你講。係個仔出事又出事後邊啦，打咗買咗嗰陣時啊，出咗事啦，佢話同喺買咗館同嗰啲老闆啦搞嘢啊，後邊個門關埋嚟，個仔都睇唔到，後邊出咗馬路。哦，即係因為搞嘢，你個仔就走出馬路俾車揩到。好彩你個仔冇事啫，如果係咁樣，如果有事嘅話，真係唔知點算㗎喎。講真喎，姐姐你咁樣搞法，你唔好亂講啊！我唔係咁樣嘅人，你梗係要同人哋企埋一邊嚟講自己老婆嘅。唔係啊，你而家講到咧混蛋咁樣，個仔俾人撞親，你話乜嘢啊，哥哥？佢話冇做過啊嘛，話冇呢回事啊嘛，我要唔要把啲視頻放入嚟？唔好啊，你唔好喺我直播間啊，我封啊，唔好啊，哥哥。我話嗰啲人哋係剪輯嘅，唔係真實嘅，你要明白我嘅意思啊。有幾多個真實啊？如果個個人學歷都咁高嘅，你講大話，姐姐。咁人哋要害你就咩都做得出嚟㗎啦，係咪？佢點解要害你啫？其實佢點解要害你啫？你回關我啊，哥哥，你回關我，你發俾我睇睇。你去驗下姐姐。你咁樣，哥哥嗱，我知道我哋直播間嘅人咧係唔想睇呢啲咁粗俗嘅嘢嘅。你回關我發俾我睇睇。係啊，你哥哥，你而家即刻發俾阿少年睇我哋。你可以回關我，你唔好發喺我抖音入邊啊！你要喺我俾我個微你，然之後你發俾我，我幫你睇，我幫直播間嘅人睇睇。咁樣啊，得。阿梁仔，你快啲嗰個開開心心發嗰個咩私聊信息嚟嘅咩嚟？你發你等下回關我，你等下先發，你而家唔好發字啊！你唔好發喺我抖音啊！我封號㗎。有啲人就唔抵得你好係嘛？又可以咁啊，普通嘅朋友可以借10萬8萬係咪？直播間嗰啲人咧就講我話我鹹濕，其實我唔想睇嘅，我覺得我睇咗我都眼挑針啊，真係嘅。但係你一定要發俾我睇。點解咧？而家咩世代無啦啦隻10萬8萬俾你，你憑咩啊？你老公揾5000蚊啫喎。係啊，我哋同佢識得耐。唔係啊，佢拍得好粗俗㗎，係咪啊？阿哥哥佢係好粗俗㗎，係咪演得？係啊，都唔想講，唔想發出嚟，唔想講出嚟添。唔緊要㗎，你俾我睇睇。好肉麻，真係。佢點肉麻法啊？佢喺嗰度買咗。老公你唔好講啦，係咪？就算咩都好，你唔好放出嚟。嗰啲我仔都咁細係咪？我想問下你，咁佢嗰個樣似唔似你老婆啊？似唔似老婆？似，10足10似。係咪？你自己做老公知㗎嘛？你咁樣，你回關我，你咋臨回關我，然之後咋我發咗個微俾你，你咋臨去發俾我證實下。
老公你唔好發周圍去發話你知，啲仔咁細，係咪啊？你冇咁嘅事，你又發出去做乜嘢咧？影響第時嘅小朋友。你聽我講細你做乜係我冇做，你聽我講，我真係㗎，我老實講，我只係想為咗去證實一下。如果唔係嘅話，我都覺得我自己眼挑針，我根本我唔想睇，但你冇辦法。爺姐，既然唔係你嘅，怕咩？你老公發出嚟啫，咪當嗰個係外人啫嘛。冇錯。有必要咩啊？大家你哋覺得有必要咁樣？你哋幫我係咁樣，證明就係你嚟啦。如果係外人嘅，唔係你嚟嘅，你老公點樣發啫？與你無關。嗰啲人哋係做作出嚟嘅咯。你唔好理啊！既然唔係你嘅，唔係你一定要咁樣去做。你話俾你知，你一定要咁樣去做。你唔好喺我抖音喎，有乜嘢嘅喎？我唔想睇啊！你表明你清白咧，你老公一定要發俾小儀。係啊，你要係啊，你想冇錯啦你做得咁真實啦，係咪？佢唔做得我嘅整我圖片上去點得咧？咁又點做得出我嚟咧？係咪？係你唔好喺度狡辯啊！根本冇呢回事話咩AI 嗰啲乜嘢 AI 唔關事嘅。我話你哋都唔知冇讀書嘅，依家嗰啲人真係 AI 好犀利㗎。你唔好狡辯啊！你咩都做得出嚟㗎。嗱，真係㗎，真係唔老實啦！你咁樣搞，我同你講啊，姐姐，人哋都已經係咁樣去。我啲頭像係人哋整咩都得啦，係咪？嗰時咧，你如果係你對你嘅家婆咁樣啊，嗰啲錯誤都算啦。你而家仲要出去俾個老公大陸冇，真係我幫唔到你啦，真係。唔係啊，呢個姐姐頭先已經幫你口到你啦。哇！如果唔係講埋大陸冇咧，人哋都冇咁興啊。係啊。我點係咁嘅人啫？我點會俾佢大陸冇啫？自己老公我點會俾佢大陸冇啫？我真係冇俾佢大陸冇㗎。人哋你知啊？有咁傻啊？人哋催你。睇我都唔係咁樣嘅人啦，你哋個個都嚟點啊？咁你5000蚊人工點樣拍10萬8萬點還啊？你話俾我知啊！你有冇還？我本身都喺佢麻雀嗰度咧，即係話我是去幫手，就係以自己嚟做工資嚟抵債噶嘛，係咪？做咩工啊？老闆娘喺度噶喎，使你嚟幫手？咁人哋人手唔夠啊嘛，嗰2晚佢請人啊嘛，咧就話嗰個老細催佢還錢，佢冇錢還就要佢唔係啊，過嚟哥哥，我想問下你咧，佢好似樣嘅係咪？有冇講嘢嘅當時？講㗎，佢話大力啲，大力啲，仲叫個男人鬧我啊，大力啲，大力啲。Oh my god！咁啊，聽住你老婆把聲，點解要大力啲啊？我想問你，阿姐姐，我問你，佢同我鬧我搞嘢嘛，佢享受。咁阿姐姐，點解你要大力啊？點解你唔使力啊？人哋係配音嚟嘅，我邊會做咁樣嘅嘢啫？帶住個仔出去係咪？點解做咁丟架嘅嘢咧？係咪？我點會做嗰啲事咧？你要諗下咯。你唔係做緊嘅，點解你個仔會俾車撞啊？你解釋下。你唔係離開咗你個仔，你仔點解會俾車撞啊？咁係打麻雀，我承認咯，承認錯誤。打麻雀我睇實個仔唔應該咁樣咯，係咪？我幫你解決問題啦。嗱，呢個男嘅，我想問下你，如果你同佢離咗嘅話，你兩個細路邊個湊啊？喂？佢可能會發嘢俾你啊！我睇下倒數第1咪係咪佢嚟啊？佢可能。喂？仲喺度啊？我問下你啊，嗱，我問下你，如果你同佢離咗，你兩個細路邊個湊？最多係叫我媽睇咯，叫我媽睇。我同你講啦，你咁樣，你依家既然都到咗呢一步啦，你嗰兩個細路去查下個 DNA 先。哦。乜你哋咁樣嘅啫係嘛？我聽日先開。你咋諗啦？如果唔係嘅話，退咗佢算啦，冇喺度糾纏啦。家仲早噃。老公啊，你唔好聽人哋唆擺，你自己都唔想要頭家噶係咪？吓？你諗下，你咁樣攝都攝咗出嚟，你咁都唔認，你諗下，仲有啲乜嘢會認嘅？人哋想你散想睇到頭家開心係咪幸福，就係要拆散你。人哋咩都做得出嚟，你就硬係要企埋啲三姑六婆。會聽人哋講，就唔聽你老婆嘅說話係咪？嗱，你咁樣啦，我依家我唔想再講啦，我又唔想。嗱，你聽我講呢個男嘅，你聽我講，你聽我講呢個男嘅，你聽我講埋先，你唔使咁激動。你再逼我咁樣咩事都做得出嚟。唔使咁嘅哥哥。嗱，你聽我講先，呢個男嘅，你聽我講埋先，你唔好咁激動。如果你查咗兩個細路係你嘅，你就連上嚟，好
冇？如果唔係你嘅話，咁你就離咗佢算啦，俾翻啲貨俾佢啦。係咪你見你唔係男人咩？係咪你見到你唔知咩？係咪？點可以咁講嘅而家咪咧？解決咗啦，姐姐，冇咁多嘢講啦。聽到你把聲，唔好意思啊，唔好對唔住啊 BB， 我自己死為食啊。阿姐姐，係阿姐姐咧好想回歸嘅係咪？梗係啊！我唔想投家散，唔想小朋友冇爸爸媽媽，係咪？離咗婚，能唔能夠俾多次機會佢先咧，哥哥？我覺得驗咗先啦。我哋結婚咁多年，唔通你聽唔到我係點樣嘅人咩？係咪？你硬係要聽人哋講？你係點樣嘅人你就唔好講啦，姐姐。你而家誠心誠意問人哋俾多次機會得啦。你係幾多？你係點樣嘅人啊？你咪走去叫人哋大力啲咯。嗰啲人哋係配音嚟㗎，咩你搞唔掂係咪？咁樣講嘅啫。就係嗰樣嘢。我同你講爛人爛事就唔好去糾纏啦。你聽我講埋先。如果係你嘅情況之下，嗰兩個細路係你嘅情況之下，你帶佢出去打工，你兩個細路俾你阿媽湊，算數啦，俾次機會俾佢。但係如果兩個細路唔係你嘅話，咁你就咩啦？但係如果兩個細路係你㗎，你以後一分錢都冇俾佢，佢打工啲錢仲要歸你。咁你俾次機會俾佢，你叫佢一定要跟住你出去打工，因為咧唔係佢成日出去打麻將，肯定佢嗰隻嘢係歸人哋嘅，佢嗰個鮑魚肯定係歸人哋，歸唔到你嗰度去嘅。鮑魚你都死有得出嚟喎！你佢梗係真係素質啊！佢梗係唔想去打工啦。你唔使講咁多嘢啦，你聽日去 check 佢先啦。嗱，呢個女嘅，我同你講，你都係求神拜佛，望嗰兩個細路係你老公嘅。如果唔係你老公嘅話，你等住成世你乜嘢啦？你揾嗰啲咩垃圾幫你養仔啦。嗱，阿梗係哥哥佢㗎啦，點會唔係佢嘅喎？哥哥，我都一心一意跟佢嘅。大立咗 check 下先啊！嗱，哥哥呢個哥哥咧，佢話佢即係你自己，其實你相唔相信咧？養咗咁多年啦，個仔係你嘅，你覺得咧似唔似樣咧？咦，又有啲似嘅。似係咪？個女咧，你係咪一個仔一個女啊？嗱，你要 check 佢兩個仔係咪？嗱，咁你不如咁樣，你走去 check 佢先。你就算係與唔係都好，check 佢安心。咁呢兩個仔咧，你肯定係對佢好噶啦，我知道你。哦，係啊係啊。咁如果係咧，你好似佢咁樣，你帶埋佢出去，帶埋佢出去打工。如果你能夠原諒佢嘅，如果係真係兩個仔係佢嘅，咁兩個小朋友好慘下嘅。如果係你嘅，你就算啦。但係你要提條件，你就叫佢一定要同你出去打工。如果佢唔制嘅話，你即刻同佢離咗佢。仲有然之後你以後你一分錢都冇俾佢啦。然之後要佢打工啲錢要歸你80%。好嘅，就唔能夠俾外加啦，明唔明啊，阿哥哥？哦，知道咁樣。咁你點樣啊？嗱，如果你聽唔聽得到人哋講嘢啊？呢個姐姐。我聽到你哋一直都喺度幫緊佢咯。唔係幫緊佢，我而家就問你，咁樣願唔願意？如果個兩個小朋友係佢嘅，就你個鮑魚啊，你個鮑魚都俾人哋咩嘢啦，搞到溶爛爛啦，仲喺度噏3噏4，真係喺度講嘢㗎，邊有咁樣做嗰啲事啫？都話冇從頭到尾未做。你有冇做過啦？你有冇食過嗰啲食過嗰啲黑金咧？黑金包咧？你哋即係大家都唔知呢個係咪？即係因為呢個無從考究嘅，但係哥哥你自己心照噶啦，佢有冇食過係咪？如果你嗱，我同你講，我希望都係你嘅，因為係你嘅話，真係講真嗰句，都係好圓滿嘅結局嚟噶啦。因為點講咧？你兩個細路，如果到時法院一判係都要一人一個，你話你另外嗰個跟住呢個女人有幾慘？係咪啊？你跟住佢日日出去打麻雀，佢用佢隻西去賺錢嘅，話俾你聽啦。我哋大家都係女人，你哋唔好咁樣講咁得啫，講得咁難聽。哥哥，喺度。你點解唔關注我啊？我點你而家回關我？小圓，你唔好睇啊！我怕一陣間嗰個帽子連你都捉埋啊！唔好睇埋啲咁嘅嘢啊！我咁鹹濕做乜鬼嘢啊？我都係覺得你冇救啦，話俾你聽，你真係好鹹濕啊！你邊度仲有得救嘅？唔係點啊？一定要幫我啊！我會，我即係想證實一下，即係我唔係喎。我話俾你聽，依家呢啲傳播呢啲係捉得好嚴㗎，話俾你聽，你一陣間連你都捉埋，你唔好睇啲咁嘅嘢啊！真係嘅。係啊，捉埋你，我哋冇節目睇㗎啦。
連你都捉埋啊！咁算啦，個個都信埋嗰啲唔三唔四嘅嘢嘅，咁算啦係真實嘅啫。咁算啦，我係咁樣嘅。冇錯啦，嗱呢個哥哥，你到時如果你驗咗之後，你連上嚟啦，我哋教你啦，好冇？你唔關我啦，我唔睇啦。係啊，你連上嚟，如果你到時驗咗嘅話，係又好，唔係又好，你連上嚟，我哋教你點樣做啦，好冇？阿哥哥，你聽日要車先，你過幾日咧，你連上嚟可以講講。如果係你嘅就算數啦，好冇？唔係你嘅，你連上嚟好冇？嗱，咁你落去啦。阿姐姐你點樣啊？嗱，人哋肯俾機會你啦。如果係你嘅，你按照人哋咁樣嘅條件提出嚟嘅就得啦。咁好咯。嗱，邊個人？咁如果係你老公嘅話，俾你聽啊，你以後咧你就唔可以咁樣去同人哋又去打麻雀噶，你呢一世都唔打得麻雀噶啦。哦，我知道啦。咁好啦，你都求神拜佛，而且你打工嘅話，俾你聽啊，如果你去打工，你打1個月翻嚟嘅話，咁就即刻同你離噶啦。你要成世好似奴隸咁，好似你個老公都好似奴隸，憑乜嘢你唔係奴隸？係咪先？你老公都係一隻奴隸咁樣去出邊做咯，你憑乜嘢唔會好似一隻奴隸咁樣一齊出去做？一個家庭都靠2個人嘅。係嘛？你又喺度打麻雀喎，你老公做到好似個奴隸咁樣喎。我話俾你聽，一頭家咧，一係奴隸，2個都係奴隸嚟嘅，冇理由係得一個係奴隸嚟嘅。仲要話一針佢仲要咁啊！佢老公啲錢俾晒佢，佢調翻轉頭，佢打工啲錢應該俾翻晒佢老公就啱啦。佢老公顧家嘛，佢唔顧家。啱啱講咗啦，啱講咗啦，佢打工嗰啲錢要俾80%俾佢俾佢老公啊嘛。係咯，我哋啱啊！都係女人嚟㗎，你唔好咁樣疏。你收聲啦！你冇我同你唔係女人嚟㗎，話俾你聽啦！你千祈唔好同我係女人啊！我真係我覺得好乜嘢啊！你同第2個啦，好唔好？你唔好同我係。嗱，你啲係賤女人。你唔好咁啊！等下封㗎啦，阿姐姐。嗱，我講啊唔講咁多啦。希望咧你好運，呢2個細路哥係你老公嘅，你呢頭家仲喺度嘅，好唔好？我送你離開千里之外，咪連上嚟啦嚇。我係我老公㗎，我有信心係我老公㗎。你以後唔好咁鹹濕啦嚇！我唔睇，中意睇到你咁鹹濕啦！你睇嗰啲唔係真嘅，係假嘅，你哋唔好我明㗎啦，明㗎啦嚇。你放落去啦，唔好講呢個話題啦，唔好放落去，放落去，唔好講呢個話題。你哋自己落去啦，你哋自己落去。多謝小燕姐姐嚇，多謝你幫手。唔好講呢個話題啦，唔好講呢個話題啦。哎呀，鬼咁，你落去，你阻住我賣嘢，唉，講呢個話題好似好尷尬咁。唔係呢個問題啊！你以為我好想睇嘅咩？嗰啲人以為我好想睇，好煩嘅真係。唔係啊，你以為我好想睇㗎？你傻更更嘅嗰啲人真係有毛病，嗰啲人個個以為我好想睇，黐孖筋嘅嗰啲人。我可以發誓，我唔睇啊！哎呀，唔講啦。嗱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阿小圓姐姐咧，我聽日幾點飛機啊？我聽日咧1點半咧，我就要搭飛機，上機定係點啊？今天連麥的這對夫妻，真的讓人看得又氣又心疼。妻子卓萍為了挽回婚姻，求小燕姐姐幫忙把老公勸上直播間，希望粉絲和主持人一起幫他說情。但老公一上來就態度堅決，不行了，已經原諒不了了。核心矛盾到底有多嚴重？妻子把老公每月上交的5500塊工資，大部分拿去幫弟弟還債，還給娘家辦生日、擺酒。婆婆患盲腸炎痛到半死，她不帶去醫院，只買肉吃，以為是普通腸胃炎，經常帶兒子去麻將館打麻將，結果兒子被車刮傷。更嚴重的是，老公拿到麻將館老闆娘提供的視頻，懷疑她跟老闆娘老公有染，還被要求大力點。老公委屈自己離鄉打工，錢幾乎全部上交，結果家裡錢全補了外加，母親重病沒人管，自己借錢交住院費。妻子不顧家，豪賭，疑似出軌，讓她徹底心寒。老公態度非常堅定，不肯原諒。直播間裡大家勸和，但丈夫要求先做親子鑑定，確認2個孩子是不是自己的，再決定下一步。妻子反覆道歉、解釋、狡辯，但老公已經聽不進去，矛盾徹底爆發。